今個禮拜 CCL 咧進一步突破到152點啦，咁啊升咗成0.8%。咁呢個禮拜咧就係呢個聯儲局議息之前一個禮拜嚟嘅。咁啊雖然之前嗰個禮拜有少少回調，就係因為美伊個戰爭咧咁少少回復啦。咁但係今個禮拜咧又係再重新上翻去嘅。咁啊見到仲有係今個禮拜咧亦都係8大嘅指數咧全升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喺舊年下半年咧第4次出現嘅啦。咁其實咧都係同翻嗰個減息嗰個理由相關啊。咁啊見到差唔多隔一季咧，咁啊就會出現一次。咁即係嗰個比較連續性，咁係一個比較強嘅支持喺度嘅。咁而見到咧就係話最近咧見到嗰啲業主咧，其實即係個反價仲再好強烈。咁因為咧佢哋而家唔止係呢個筍盤係減少嘅，咁連帶係直情盤都少嘅。因為啲業主咧，其實佢哋即係見到嗰個市一路上嘅時候咧，佢哋封盤啦有一堆，咁另一啲咧就會就算係個買家已經願意出價咧，其實佢哋都要再反上去嘅。咁所以而家咧嗰個價錢上面一路上咧，咁呢啲用家咧，其實主要而家都係用家入市咧，就佢哋都肯追價嘅。咁所以變咗嗰個價錢咧都一路向緊上嘅。咁而家嚟緊咧，我哋睇嗰個156呢個點咧，其實相差就只不過係2點幾% 嘅啫。咁我哋相信都喺5月都見得到嘅。咁而回顧翻喺第一季咧，咁 CCL 咧就升咗係5.6% 嘅啦。咁亦都係超過咗舊年全年其實升4.7%嗰個總數嘅。咁而4個大區嚟睇咧，就港島係升得最多，升到成10% 嘅啦。咁因為佢舊年係升得比較最少，係升到1點幾，咁所以就見到係一個追落後嘅情況出現咗。咁嚟緊咧，我哋都相信即係幾個區亦都係大致一齊上，只不過係港島區呢邊咧係追落後，所以就行得快翻啲。